我咁講喺呢一個區域嘅話，冇邊個小區可以做到佢咁樣嘅，而且呢個小區嘅話冇咩對手。而家嘅話，我哋呢一個小區叫紅銳一品啦，而家出咗一套92平嘅，單價只需要9000幾蚊嘅啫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嘅話，跟住我上去睇下。我哋而家嘅話係嚟到咗園林入面嘅，咁呢邊個開發商嘅話，咁佢個盤就比較大啦，分2期開發，一期嘅話都仲會有啲新貨喺度賣緊嘅，但係我哋而家手頭上嘅話就賣二手，今日講嘅都係二手房嚟嘅，咁相對嚟講嘅話，價錢係肯定會比一手平嘅，咁一手呢邊嘅話，而家佢個單價同埋總價嘅話都係148萬嘅110方同埋118方嘅3房，都喺度賣緊，帶埋精裝，而且帶埋我哋嘅車位嘅，咁都係非常之划算啦。但係我今日推薦過呢一套嘅話，業主係急賣嘅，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嘅話，跟住我哋上去了解下呢一套房。咁我而家嘅話係嚟到咗呢套樓入面嘅，咁呢套房嘅話係92平，係做咗3房1衛嘅。如果係話缺點嘅話，咁佢肯定係有噶啦。呢邊嘅話係屬於矮樓層嘅，咁睇出去嘅話就係我哋豪頭呢邊嘅自建房啦。咁啊遮擋就唔會有咩遮擋嘅，光線都 OK，但係佢有。呢邊嘅話係睇到我哋嘅左手邊有個高壓線嘅，咁如果介意嘅話，有其他個戶型可以推薦俾你嘅。咁我哋入房呢邊睇睇啊，咁呢邊嘅話大概係有3米6嘅開間啦，放個我哋嘅沙發，再放電視機嘅話都唔會好結嘅。廳嘅話比較方正㗎，採光都 OK。咁佢開發商嘅原始交標，業主一日都冇住過嘅。咁我覺得如果係2個人住嘅話，一個為3間好似咁樣都 OK 嘅。咁如果介意一個為3間嘅話，咁我可以推薦其他俾你。呢邊嘅話可以打出嚟，咁啊放冰箱放喺呢度都 OK 嘅。咁啊呢邊個房間嘅話，有2個房間係朝南嘅。嗱呢個房間嘅話，佢採光係非常之唔錯㗎。飄窗呢邊嘅話，望出去個視野景觀嘅話，都係唔會有咩遮擋嘅。咁啊為3間稍為暗咗少少。但係呢邊轉身嘅話都 OK 嘅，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咁如果係話想揾啲冇人住過嘅房嘅話，咁呢套都覺得唔錯，咁你可以過嚟了解一下嘅。咁呢一個房間就朝我哋呢一邊嘅都係可以睇到高壓線嘅。咁嗱呢邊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嘅採光都係非常之明亮啦。咁啊2個窗嘅，咁啊做一排櫃，放個米8個床都 OK 啦。咁如果係話想揾紅隧呢一邊嘅房嘅話，想要啲高檔少少嘅，咁呢一套房嘅話，小區入面掛盤嘅話，而家係最低嘅一套嘅92平啊。咁我手頭上嘅話都有其他嘅房源嘅，如果有興趣想要了解更多嘅話，可以評論區話我知嘅。